今日係國慶，今日咧我好開心喺網上咧揾到一個資料我對文王卦咧完全冇認識嘅我只知道佢亦都係易卜嘅系統之一。咁啊，今晚咧我就抄，咁咧去嗰度揾資料，咁啊卒之揾到一個咧就係一個可能係台灣嘅老師啊。一個台灣嘅老師就放咗個呢個游老師佢呢個游老師咧就放咗個卦游世達好似游世達老師，咁啊放咗個卦咧就佢講佢用文王卦去占呢個英國脱歐嘅。咁佢證明佢成功咗。咁我對文王卦我完全冇認識嘅，咁我就開眼界去學下佢啲嘢。咁樣咧，佢講佢英國脱歐成功咧，就係從嗰個財政嗰度角度咁樣諗。咁樣咧就我俾大家睇完咗，然後我先去提供啲評論。嗱，呢個咧就係嗰個游老師嘅文王卦嗰個卦象，咁可能有啲讀者咧或者朋友咧睇見唔熟悉我嗰啲系統嗰啲就未必熟悉佢呢個系統，咁就可能即係佢啲專業咁樣，我咧就將佢呢個系統咧就轉翻落我個系統，係一模一樣嘅，係冇分別嘅我將佢啲資料轉翻落我呢個系統，咁大家會明白啦嗱，咁咧佢就用嗰個歐盟同英國嗰個財政同埋佢嗰個你嗰度有個網頁嘅，我頭先放咗個 link 上去嘅，大家有興趣研究嘅話，可以上網直接上去睇咁咧我咧就將佢嗰個系統咧就轉翻做我呢度。咁佢呢個細爻咧，佢話係英國，應爻咧就係歐盟。咁佢嗰個文王卦系統咧，而家好明顯咧，就大家知道咧，即係我用顏色嗰度出咗嚟咧，佢有3條動爻嘅佢有3條動爻嘅。咁樣咧，呢個就係佢哋文王卦。咁我呢個首創嗰個易卜個系統咧，就係用1條就夠㗎啦，唔需要咁多。咁樣我呢個系統同佢個系統有咩唔同咧？嗱，我聽咗佢嘅解釋，即係如果我冇估計錯唔聽錯咧，佢就係用個財政同埋佢嗰啲複雜嘢咁樣講佢個英國同歐盟嘅關係咁樣而係脱歐嘅。嗱，佢呢個咧就完全冇反映到英國嗰個國內嘅情形。脱歐公投嗰陣時候係老人家反對票。嗰個應該點講啊？嗰個票源咧，左右嗰個大國嗰個咧就喺老人票嗰度，即係老人家反對個力量好大。咁佢呢個由老師解釋咧，就完全冇提到呢一點咁而家咧，我而家就將我嗰個卦象又俾大家研究下。佢就21號占，我就22號占。嗱，咁樣我就將我啲資料放上去，咁大家慢慢睇。嗱，我個定鏡先。嗱。我就喺22號起卦，佢就21號起卦。咁樣我定鏡，咁大家可以慢慢睇啦。嗱，呢個就係我嘅德國個卦象我就用1條動爻嘅啫。佢用文王卦咧，可以呢種情形咧就好咗3條動爻啦。我呢個喺我呢個系統嚟係唔存在嘅。嗱，呢個就係英國當時嗰個報紙嘅評論咁我將所有啲資料放晒出嚟，你大家慢慢去欣賞。嗱，呢個就係當時嗰個報導，呢個信報嗰個報導。嗱，報導就係話當時嗰個英國首相 Cameron 咧，叫啲人去投票，因為當時嗰個緊急呼籲咧就係話啲老人票咧，嗰老人咧就係反對，即係絕贊成脱歐嘅而係當時嗰個雙方都係勢均力敵，咁樣所以叫啲人去多啲投票，即係話增加嗰個投票率咧，咁希望拉近啲個距離咁樣啦。
嗱，咁呢個就係當時嗰個報紙嘅報導，大家可以慢慢去睇。係呢個信報啊，所以多謝信報，我呢度多謝咗信報。嗱，大家可以慢慢睇嗰個內容。我定鏡俾大家慢慢睇。嗱，我呢個就係我個拆卦法啦。我點去拆我個卦？嗱，我又定鏡俾大家慢慢欣賞。呢個拆卦第二頁。嗱，呢度咧就詳細啦，我就再播俾大家睇下。咁大家可以慢慢去研究。嗱，我而家就再接住落第四。咁而家就去到第七，咁我由第八嗰度開始接住落。第八去到第11。就係咁多啦。咁樣有興趣研究啲讀者咧，就可以慢慢去睇呢個。我哋兩個系統有咩唔同咁我就感覺到咧，就有兩樣嘢。第一就係話佢有3條爻動，我呢個我已經淘汰咗㗎啦。我哋只係1條爻啫，用我個系統唔會有2條爻、3條爻唔會嘅。咁你一3條爻咧，你解就好複雜㗎啦。咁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我呢個卦咧。我個系統咧就可以反映到出嚟咧，係老人反對聲音大，而係咁樣使到英國導致英國係脫歐嘅咁佢嗰個系統就反映唔到出嚟同埋咧佢亦都冇咁清楚。我有1條動爻，同埋嗰個老人嘅反對聲音就好明顯㗎啦，所以我呢個系統有咁嘅好處。嗱，咁我就補翻住頭先咧，我晏晝起即係第40課嗰陣時候咧。40課嗰陣時候咧，我就忘記咗講漏咗呢一 part， 所以頭先睇40課嗰啲朋友咧就講聲對唔住，sorry 啊。咁又忘記咗講李小龍嗰個金句。嗱，而家我補翻李小龍金句啊。咁你睇翻轉頭咧，你就會明白㗎啦。嗱，呢個就係李小龍金句，即係我個篇文啊。大家可以接住落。呢篇我就輕鬆嘅文字嚟嘅，大家有興趣可以慢慢去研究。嗱，咁樣咧就可能有啲讀者咧，有啲朋友咧，可能係第一次睇我呢個節目嘅，睇我呢個第一次睇我呢個，咁樣我諗住你費事麻煩啦。如果你去睇翻我以前啲網嗰啲 link 咧，都睇到㗎啦。不過我而家就橫掂有空檔，咁我又再喺呢度影多次。嗱，而家呢個就係我寫緊嘅第8冊書，呢個就係嘅封面嘅設計。希望爭取喺農曆年前嗰度出版啊！咁樣咧就係我主要係做咩咧？係俾大家知道咧，我去扶乩咧係得到呂祖先師嘅批准允許，可以將個乩文登出嚟。呢度個乩文咧就係咁講啊！佢話道者之作之，必敬上炷香，且為心誠土，兆象驗而良。咁咧就要上炷香。點支香嗰個兆象驗而良，所以我嗰個卦得英國脫歐嗰個卦就驗而良，嗰良嗰度就應該係比個尤老師嗰個系統好明顯嘅。咁如果有興趣如果讀者咧自己研究啦。OK 咁樣咧就係我就問呢個呂祖，我去問呂祖先師咧，就主要係問一個學術上嘅問題。我問德卦靈準係咪有神明主理㗎咁樣咁而家個個都話唔係，咁呂祖先師就話迷信。咁喺呢度咧，呂祖先師就話啦，
焉得無天地三才與神明主其事哉故也。嗱咁所以咧就白字黑字咧就係話講到明咧，占卦靈準咧係有神明嘅。我就為咗呢個問題特登去請教呂祖先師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嗰個封面設計嗰啲資料嚇。到時希望趕得切農曆新年前呢個大公雞嚟嗰陣時上市啦，同讀者見面啊。咁另外一樣咧，我就要想俾大家知道咧，嗱就有興趣嗰啲讀者咧，你上去網嗰度睇翻我以前幾集都知㗎啦。我有講嗰個唔同嘅起卦法嗰度咧，咁。嗰啲日本人嗰個有一個日本譯姓咧叫做高島吞象先生，咁樣咧就好多人咧都仲係用嗰個佢係明治時期嘅嗰個人嚟嘅嚇。咁你睇翻我以前幾集你就會明白㗎啦嚇。咁佢有啲日本人用佢嗰個高島先生起卦嗰啲咧，哇好痛苦嘅心情，又眯埋副眼咁樣去起卦。嗱，我而家到今時今日，今朝12月1號啊，我不嬲都係無上天月，我無上將咁嘅起卦嚇 ，OK 一樣係靈準。我唔係話慳啲電費，因為點解咧？市區啲人咧，哇日望夜望都難得入嚟西貢嗰度去擁抱大自然 ，OK 出身汗。咁我喺西貢住，點解我出身汗唔出咧，而係要開個冷氣焗冷氣咧？咁所以我就通常咧，我就盡量唔開冷氣嚇，即係使到自己擁抱大自然嗰個空氣。嗱咁所以咧就係話咁樣，呂祖先嗰度咧就係講咩？上炷香之外咧，仲要心誠禱啊！好心就深水埗好心，誠就好誠懇，禱就好禱告嚇，咁樣去求嗰個神明嘅指示。咁所以如果大家睇翻嗰幾集嘅時候，嗰啲日本女士嗰啲日本嗰啲接風師嗰啲咧，如果佢哋個個剝晒衫，好似我咁無上裝，咁我哋幾個人啊去揾個儀器測量我嘅內心啊，係咪誠懇咧？應該係大家一模一樣，冇分別嘅。佢哋誠懇，我誠懇，只不過佢加多件披啫嘛，我冇披，我冇着啫嘛。咁所以你咁講法咧，呢啲就係冇咁必要，即係等於嗰啲人去拜黃大仙，牛頭角上水攞個黃腳雞，咁陳大文去托極大燒豬，咁啊點啫？陳大文啊老西一度，牛頭角順嫂就係普通街坊裝，咁點咧？咁所以嗰個問題唔係喺嗰度，問題係喺嗰個內心你個心誠禱。所以呂祖先師特別指明咧，就係且為心誠禱嚇。我喺我第8冊同埋有興趣睇我以前幾集嗰啲朋友，你可以知道心誠禱係去到咩程度嚇。我第8冊嗰度咧會響我而家咧就係推出咗個當時數字起卦法，第8冊咧我就會推出咗呢個係太極法拆卦，咁去解決咗起卦容易解卦難。所以我補充呢點咧就係方便第一次睇我呢個 V 視頻嗰啲朋友啫。咁如果睇開嗰啲就已經我明白㗎啦。咁希望你哋大家滿意啦。